喺邊？鐘聲響起，飲酒的信號啊！哇，今日咁快啲凍嘅，點解？咁凍最適合做咩啊？打煲。我哋嚟到順德打咩煲啊？魚煲。我哋咧5點幾嚟咧就攞咗個13號啦，咁啊至今咧都未排得上嘅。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食啊？食魚渣、人渣我聽過啦，魚渣真係未試過啦。咁啊咧老規矩，咁我哋嘅老朋友魏常春，我要教你幾時可以食嘅，你睇下，正宗順德魚渣，後起就 OK， 寫啲字都具有呢個順德嘅感覺啊 OK。有儀式感啊！係有儀式感嘅。嚟渣，跟住我要個豉汁蒸肥腸，食唔食牛肉話、豬肉話呢個可以拼嘅？牛豬拼一拼啦嘛。牛豬拼一拼。要咩鍋底啊？你要粥水鍋底啊？清水鍋底啊？佢哋點得多嘅係咩啊？粥水。粥水啦咁就。唔忍啦唔忍啦！個粥水未滾之前，我要令自己滾啊！好凍啊今日，仲係呢種熟悉嘅茅香味，正宗。我拉啲酒花俾大家睇。我今日係一個好有儀式感嘅人，又係食魚，又係白酒。我呢排真係好沉迷呢樣嘢。回味咧甘甜㗎，而且好順口咧，真係同茅子個味非常之相似啊！還得是桂長春是吧？我喺評論區咧學識咗一種順德嘅調味料嘅方法。首先加油，油唔怕多嘅。之後咧先放薑絲同埋呢啲唔知咩嚟嘅。你要確保你嘅薑絲已經有油浸住，最後再加豉油就得啦。呢個真係未食過喎，聽講係好傳統嘅一個菜，係將啲魚咧切成片之後咧反覆咁樣煸佢。哇！又可以當飯食啦。呢個就係魚渣。好特別，佢啲口感好似嗰啲棉花糖咁啊！佢同平時我哋魚嗰種咬落去魚會散嗰種口感唔一樣，佢落去咧係滑嘅。嚟！魏常春咧，我中意揀佢嚟食魚嘅原因，因為佢入口咧其實係嗰種清甜啊，唔會話好濃郁去搶嗰個魚嘅鮮味啊。呢個就係鯪魚腸啦，個樣有啲驚，有啲得人驚嘅。對於我嚟講有啲腥，連飲2啖白酒先吸得到嗰種腥味。唔得，我講。呢個係牛肉，呢個豬肉，同埋奶青，好食啊！我點樣形容咧？清甜。牛肉清甜啊！係，真係清甜。可唔可以問下點解順德菜全部加陳皮一邊嘅？陣間嗰個咧，我一定要打包翻屋企俾我老豆試下。因為由細到大食牛肉大嘅人。佢豬肉都係甜。我未拍拖啊，因為我食咩都甜嘅。細水路長啦。有冇聽過于白牙同鐘子琪嘅故事啊？冇就啱啦。我同你講，蕭白牙同魏常春嘅故事。相傳蕭白牙自幼愛酒，有少年酒豪之稱，而魏常春呢就擅釀酒。請問茅台有13株菌種，決定口感，逐取之，亦用之，以達酒體醇厚，口感綿甜。深得蕭白牙所愛。怪唔知啲古人呢，即係飲酒之前呢，或者飲酒中間呢，都要吟下詩嘅。飲完之後覺得自己好飲得咁，吟詩又作對，杯水又杯落啊！太有滋味，真係好食，所以送啲酒俾大家。正啦，就咁啦。